咁琴日就出咗個鹹魚雞粒炒飯嘅 video 啦，咁今日啦就會做呢個揚州炒飯。而家我先準備呢啲材料啦。咁首先我就會有啲冰鮮蝦嘅，啲蝦我就會解咗凍先，然後攞啲鹽水浸一浸佢嘅。咁茶餐廳咧通常都係用呢啲好渣嘅冰鮮蝦噶啦，我買呢啲都應該靚啲噶啦。咁就琴日嗌啲燒味啊，剩低嗰啲瘦叉燒嚟嘅，咁啲瘦叉燒啦，齋食就唔好食噶啦，咁啊攞嚟炒飯就最好噶啦，我中意。呢啲叉燒咧成公分厚啦，其實瘦叉啦，我成日都覺得啦，薄啲就好啲嘅，好食啲。不過大部分啲燒味檔都好中意切到好大嚿嘅，變咗食落去咧就係好 dry 咯，唔係咁好食咯。要唔要啊？摸完狗要洗手。咁香港茶餐廳啦，啲揚州炒飯啦，通常啦蝦仁同埋叉燒係一定有噶啦。不過有時有啲啦就唔會俾叉燒你嘅，有啲啦就可能會俾火腿你嘅，都有啲咧就會兩樣都放嘅。咁我做呢個 version 咧就，既然屋企做啦，我就落埋火腿啦，多啲料。好啦，咁另外我就會加少少洋葱入去嘅，呢個按大家喜好去做啊。我換咗把刀之後，切洋葱真係唔會鹹啊，唔好整崩。咁加啲洋葱粒咧，就會增加個炒飯嗰個口感。好啦，咁依家材料準備好啦，咁就有啦叉燒粒、火腿、青葱、蝦仁、生菜同埋一啲洋葱粒嘅。咁啲急凍蝦仁啦，我都醃咗一陣噶啦，咁我而家就攞啲水沖一沖佢。好啦，咁飯啦，我都係用熱飯去炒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揚州炒飯啦，我就會用呢個生鐵鑊去炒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啦，我又加熱隻鑊。嗱，咁啲蝦仁我而家飛一飛水先，飛到佢大概半熟嘅時候，我又攞上嚟。咁另外洋葱啦，我都會分開啦，炒熟咗先嘅。咁我依家先炒香啲洋葱，炒香咗之後我攞翻出嚟，我炒香咗啲洋葱，落埋啲叉燒落去，炒香佢先，爆香佢，炒香啦就攞出嚟，攞一攞佢，冬油，雞蛋又唔同上次噶啦，今次我成隻打落去。等佢煎香咗個底啦，少少啦，我再落埋啲飯，咁一樣啦，將個飯炒香佢，辣到個飯香晒啦，先至再落啲材料。咁我就唔會拋太多鑊噶啦，因為如果拋太多鑊啦，個鑊就會降溫降得好快。好啦，咁而家先落啲調味落個飯度先，一茶匙到嘅鹽，少少嘅味精，炒香佢先。落埋啲蝦仁，落埋啲火腿，呢個多料版嘅家庭式揚州炒飯，胡椒粉。啊，最後咧就放埋啲生菜，再加少少豉油。炒飯點都落少少豉油啦，先至香。之後落埋啲葱粒。咁啊完成啦！揚州炒飯完成。簡單好食嘅揚州炒飯就係咁做啦。我試一啖先。炒飯啦，始終都係自己做先好，先多料。咁下一個 video 啦，我就會做呢個西炒飯嘅。咁咧我就唔會用生鐵鑊啊或者熟鐵鑊去煮噶啦。今次咧我就會用呢個熱鐵鑊啦去做嘅呢個西炒飯。好，下個 video 見，拜拜。